夠英才啦，咁啊佢係一個對家庭一個慈父，咁我哋咧好衷心希望佢保佑所有嘅朋友同埋家人健康快樂。多謝你。好啦，我哋再次多謝我哋馮麗華女士，跟住咧我哋繼續請出美加美國際美容學院院長陳素華女士。陳素華係我哥哥嘅同學嚟嘅，咁麻煩陳素華報上嚟講兩次。係一個好懷念嘅時刻，我哋喺呢度一齊尊師換崗位會長。換崗位會長喺我心目中嘅係我嘅老師，又係我哋台師校友會嘅個好重要嘅一個校長同會長。咁係我又係台師校友，咁頭先有講過又係。同賓明同學，1992年嘅同學，又係有呢個咧同我會太太，又係我哋台師校友，所以咧係非常之親嘅人，包括會或者係我哋嘅喺社區入邊好好嘅咁知道胡會長俾我最深刻嘅印象嘅。佢係一個好健康樂觀，好有文化素質，好有修養。除咗教育上面嘅觀點之外，呢個係我哋會學習嘅榜樣。特別喺 Covid 嘅時間，我喺屋企畫畫、寫詩，所以有好多人喺 Covid 嘅時間咧係好緊張，但係佢會好輕鬆，就係話用詩詞歌賦嚟表達喺 Covid 入邊嘅。咁安定嘅時間，所以咧佢係俾我帶嚟咗好多個鼓勵，喺任何嘅情況下邊都好有對生活充滿信心，同埋咧胡會長咧係教練方面嘅時間咧都係好有充沛熱情，香港非常之有，即係話對生命對生活嘅充滿。咁今日離開喺我心目中，佢係暫時嘅離開。其實胡會長喺我哋入邊係永遠係成為我嘅師友。OK， 咁咧就希望賓明同埋賓蘋果個家人同埋所有嘅親友，咁我哋以一個懷念嘅心情喺今日，咁希望。祝願胡會長喺天上過另外一種生活，同埋咧所有嘅家人親人都保重。OK， 咁將我哋個工作生活繼續。好啦，我哋多謝華姐，華姐講得好全面，因為我哥哥嘅同學真係文武雙全，多謝。